現在時間一響12點正，哇！呢度呢，就係我又唔知喺故宮行到珍寶館附近呢一個大空地啦。你就係睇呢度，行到喺呢個迷宮行返出嚟嘅時候，見到哇咁大，我正如好似我頭先講，啲皇帝以前生前都唔知有冇行過晒呢度每一個角落嘅。前面呢頭就係珍寶館，我一陣間呢，唞一唞，食埋個飯，咁就會入去參觀嘅。睇下周圍呢度咁大，真係嚇親啊！而家呢，咁我就行去前面嗰度飲杯咖啡暖一暖嘅先。講講先，今朝起身呢，就零下2度，都 OK 㗎，又天氣唔係真係咁差，咁都習慣 OK 嘅。而家呢，夜晚呢，我都好緊張，因為夜晚我就準備去食山羊肉㗎啦。咁呢，而家好啦，你都聽到我好索氣啊，真係好索氣，行咗2個幾鐘，真係唔行咁多，一陣間夜晚點刷得勁呢？係咪？好啦，講到咁多先，拜拜。